咁以下落嚟咧就會係110同111。如果當佢開咗板嘅時候，大家想要閂翻埋塊板，要注意嘅事項嘅。咁咧先會講一講咧，喺阿 Eva 介紹之前咧，先會講一講翻咧，我哋板咧其實都有啲編號咁樣樣嘅。咁最中間嘅位置嗰度咧就會有1號啦、1號板、2號板、3號板。咁去翻埋少少嗰度咧就會有4、5、6。咁入少少嗰塊可能會都見到7號板咁樣樣。咁我哋咧係需要順住個次序咧一路將佢排翻開嘅。咁而家咧會邀請阿 Eva 做翻個閂板嘅示範嘅，有請 Eva。好，閂板嘅時候咧，我哋必須由1開始去閂嘅。要提一提，你會發現1號板會有一條黑色膠邊嘅。呢條黑色嘅膠邊係啦，咁呢個就應該係會向埋嗰個閂咗個位嘅嗰埲牆嗰度嘅。好啦，咁都因一因個垂直位啦。如果 OK 差唔多，咁我哋就可以 lock 咗佢啦。咁就 lock 咗啦。已經喺第2塊。好，咁我哋要注意咧，就係每一塊咧都啱啱好，佢一個凹一個凸嘅。咁我哋要知道佢係拼埋咗一齊，我哋先至鎖門。每一塊板都要鎖。好，鎖好晒所有門咧，就要閂埋呢一隻小門啦。咁就完全閂晒板啦，同埋會即時感覺到隔晒聲嘅。好，咁示範咧就完結啦。咁唔該晒 Eva，亦都多謝大家。